說話咧，我始終喺我心裏邊係一個 question mark 嚟嘅。我今日想借呢個機會問你一句啫，你只要答 yes or no 就得噶啦。喺呢10幾年裏邊，你有冇試過真真正正嘅中意過我？我想知道呢樣嘢啫。我真係好中意你。哦，多謝你，咁就得啦，唔使再講其他嘢啦。其實由細到大，你有冇怪過爸爸鄭少秋？冇，點解要怪佢啫？人與人之間一段感情唔 work 就係唔 work 噶啦，唔 work 夾硬要佢 work 都唔係一件好事。但係你細個一定唔會明噶嘛？你讀書嘅時候。唔係，我好早就已經明呢一樣嘢，冇得怪爹哋，因為我媽咪佢一直教育我都係用一個好大方嘅方法，唔會講爹哋壞話，反而成日喺我面前講話鄭欣宜，每一次翻嚟香港，你一定要自己主動打俾爹哋，你一定要約爹哋食飯，因為冇爹哋就冇你，無論點都好，大人嘅事就係大人嘅事，小朋友嘅事就唔關事咁樣。所以我一直以嚟呢一個教育灌輸咗喺我個腦入邊。當然啦，會唔開心，因為我會戥媽咪覺得媽咪好辛苦。